4月27號生日嘅朋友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心靈健康。你係一位好聰明、謙虛有禮，對自己同埋對其他人咧都好嚴厲嘅人嚟嘅，有責任感，處事冷靜成熟，同埋咧會比較低調同內斂少少嘅。你會幾沉迷喺一個研究嘅空間裏邊嘅，做人深思熟慮，有好多嘢咧以人為先，自己咧就會擺後少少嘅，自尊心都幾強嘅。有時咧都會成日感覺到有啲唔開心嘅。喺感情方面咧，你會比較被動，同埋個人冷少少啊，有機會咧會遲婚嘅。而性嗰方面，你唔係太享受性呢一樣嘢，你重視知性，精神層面會比較多少少嘅。你身體咧會有少少冷感啊，有可能傾向於無性生活。而財運同埋事業方面咧，你好識得觀察，好識得點樣去發揮人哋嘅專長，將人哋嘅潛能發揮出嚟嘅，令到嗰個人咧更加好。咁所以一啲協助式嘅工作啊、助理啊、經理人啊同埋顧問咧都好啱你嘅。而對錢方面咧有一種內疚感啊，如果嗰件事咧唔係真係向好嘅，你唔會好安心咁樣咧收取呢一個報酬嘅。咁你嘅生命課題係啲咩呢？喺呢個在世裏邊，其實冇絕對嘅對與錯，容許有少少出錯，唔好過分要求你嘅決定咧係一定要好精準無誤嘅。仲有嘅就係你嘅自我價值係啲咩呢？唔係一定要令一件事或者一個人向好先至體現到自己嘅價值嘅。可能你有好多嘢你已經做得好好，要識得讚自己，你有你嘅付出，你對呢件事落心落力，呢一個價值已經係好難得㗎啦。